啊，我過嚟，我今集咧就係玩衛星嘅 server。我聽講係俾個人邀請入嚟嘅，係啦。OK，行啦喂。唔係，其實咧係要直屬會員先可以玩，即係有啲咩白天啊嗰啲同我哋玩開嗰啲直屬會員先可以入咯。但係平時咧，如果你入咧，好簡單嘅啫。佢我下面同我講，我即刻入咯。下面同你講。潮你係呢樣先玩6分鐘。嗱，過啦又呢條咧就係我同阿白天嘅嗰條通天巨塔啦。嗱睇下，咁依家保護物有咩意義啊？反負評嚇？國家保護物。呢個係新世界。你而家睇翻阿力伯就去新世界嗰度。哇！咩事？哇！你嘅 skin 造型啲一份。誒，你見到啦？呢度係咪好正先？係咪好正先？嗱，觀眾可能未見到嗱。好明顯。泳衣裝。做泳衣裝。你唔好搞錯，呢個係男泳衣加女泳衣嚟㗎。咁你係男仔？我初頭都唔知㗎，跟住我話，喂，好窒啊喂，你個衰。得啦，好有少窒喎。細細咧就唔係好窒。係咩？我頭先塗咗頭。我猜好正常嘅。哇！好肚餓啊！我都係啊。好肚餓。我哋嗱，你哋而家係雞啊！嗱，斬瓜佢先。雞。會中毒咩？雞會中毒嘅咩？生雞咪會中毒。扯我煮熟佢唔得。得。你係用到咩？合得過咯，我唔信我合唔到。你有石我有木頭啊！石頭。我送嚿麵包俾你。我有木頭喎。哇！僵屍。好驚啊！有僵屍啊，跑唔喐添。Help me！我咪幫你。係我咪幫你，但係我食嘢先。我一位男人伸張正義。嗱，麵包呢個身份係女人。嗱，你入邊咪你面啲網手鬼喉嘅 Hello everybody，this is Guy House， 仲要動塊牌都遮住晒喎。哎呀話，如果你起屋嘅話咧，即係呢邊，哎呀，跟我過嚟啊！得啦，我得閒先起，我唔係好得閒。係啊，教俾你聽，如果你起屋要起邊度？好啊，睇下先。快，快過嚟，呢度啊？唔係快啊，跟我。蜘蛛嗰度啊？唔係，我殺咗蜘蛛喺船上，跟我。不要起。嗱，去呢度，呢度。咁細啊？是但啊？係啊，可以擴大嘅，可以起幾大都得。但係我想起隔離，我呢笪地地唔錯喎。咁你想起咩起咯？反正我都要鋪條路，我唔掂。哇！間屋真係簡陋到咧。其實唔係簡陋，係準備起我。我唔知講咩好。無言以對。除咗講多謝，唔知講咩。真係話要現代，又話要古代，都唔知想點。你現代啊？現代有冇人有石話俾現代有粒我？打到石啊！得冇？個箱有人，又喺間房。邊啊？呢間房。哇！再大啲，得一粒石做玩嘢啊！佢真係有石。攞晒49個玻璃啦！你又羽毛？好細針，攞翻啲雞肉翻。兩個。快啲啦，泥土都要一啲啦，攞啲嘢。我要線。跟住我發心。邊有石頭啊，大佬啊！有一嚿啊。一嚿有咩用咧？想問。我俾把劍你啊，等陣。我要稿啊！我要稿啊！嗱，把劍啊！要。哎呀，唔要劍啊！哎呀，爛晒嘅。爛咗照用啊！爛咗點用？環保。嗱，大家環保。嗰一下。關事嘅，要求喎。Anime 添。哦，白痴仔啊，死啊！我邊度打我？好彩我 set point 啫，你有冇賴嘢？咁近嘅咩啲僵屍喎？喂，我唔明喎，點解啲僵屍咁近？有冇光度喎？喂，食嘢食唔到你。
哎呦，佢爬，啪！哦shit！你又要重新嚟過，又要翻去個點，你識點行？哇，有係有識嘅。哦，我知。點解你唔可以 set 翻個身點喺嗰邊？係唔識？你俾我 set 個方喺度都好。我一寫好。得個問題，你瞓覺，你幫我入住咗床先得。哇！黐線，我行得勁遠，即係彈翻我翻去。你想有啲唔知呢佢裝鑊，裝防咩？梗係裝鑊叻啦。冇咩裝住你食嗰啲咩？都唔見過。我想問嗰邊嗰啲屋，我啱幫我 set 咗。嗱，我想問下重新點嗰邊啲屋邊個啦？哇！有觀眾咯，唔緊要啦，咁觀眾幾條把嘅。俾出嚟，不過就好少少。觀眾嘅就可以入去 target 啦，其實就唔好咁多，最多中翻佢啫嘛，冇乜問題。我睇翻咗佢有排先成錢。個都唔係觀眾嚟嘅，哇！之前勁多蜘蛛屈嘅，我明顯 YouTuber。我俾阿叫你唔用啦。有稿就得啦，哎呀，稿係萬能啊嘛，我唔信你真實一個100個飛話佢都唔死。反而你攞劍一嘢插佢都唔死喎，筆稿幾重啊你？係就我發覺呢位觀眾咧，就 YouTuber 咧好有問題。點解會種嘢做成咁嘅？算啦，唔好彈人哋啊，自己玩玩級數。參加類似 Hunger Game 都排1000幾百人。哇！出邊報啊，多個人咩事？都怪點啫，冇問題。你農場有隻雞喺度，點哇！睇？嚇死我咩？死人衛星。哈哈，喂，有看到喎，唔錯。你今日其實我俾咗咩你？俾 set 個 spawn 先。等陣先啦。你整張床俾我先啦，我一陣間行過去再。係，你而家去新世界。我掘啲嘢先啦，你俾我掘啲嘢先。我過去掘啲嘢先，我去新世界翻鋪張床。暫時同阿 Sky 馬鋪先。係一鋪先暫時。咁啊好咯，阿 Sky 有女仔陪啊。你女㗎？我個 skin 係女嘅。但係你嘅人唔係啊嘛。緊要啊！你扮下先。我覺得好緊要。你扮住先咯，你可以機噶嘛，唔緊要。機機人我俾 Anna 咩位啊？我掂實咗。我新世界翻鋪先。點解佢哋講到冇鐵嘅？俾我哋白晒。淨係咁，整翻啲煤喺度咯，好不得了咯，而家。不得治療，最插波巴插地下，你點順路啊，大佬啊！阿 Sky 係咪鋪地板？我記憶力強嘅，唔使咁啊！我冇咩木，有冇咩食物？最緊要冇食物。我有啊，而家食勁多小麥啊！而家我麵包多到唔肯食嘅而家。有冇人要食？咁俾啲我啦。個人嗌我啊！我要。喺邊度？我喺觀眾嗰間屋入邊個房度。咁唔需要啦。我一用琴晚幫我好叻嘅。個個都窒㗎啦，你飛咗邊？你幾嚿煤啊？34嚿喎，未必夠喎。湯，好湯。我俾 scan 打喎，佢有同。嗱，跑入嚟啦！咁蠢㗎！我殺咗佢，2隻殺晒。喂！仲有玫瑰添。龍咁威。係咪要啊？阿柔，你係咪要阿梅？要梅啊？我要啱梅。你係咪要梅？我掘緊啦已經。Yeah. 我要自力更生㗎嘛呢啲，唔好搞到我哋殘障。一副肉，副少孤獨，我發覺呢個集好孤獨。平時同人哋拍係好鬼好笑㗎，好孤獨嚟。冇乜人啊，主要係3個嘅話真係冇乜。
你哋三個人已經好好嘅咯，平時同兩個人玩，我哋自己一個人都 high 緊嘅嗰度。我哋講咁樣食啊食啊，喂加係咪阿 Sky 個人？有鐵尖喎，等陣先個人。嚟緊。係啊，呢度我送朵花俾你啊！哇！攞翻俾自己啊！你兩個，咦？我送攞翻俾自己啊！咦，好似諗到啲衰嘢咩？點度？哇！入邊有咁多嘢，有違反嗱臨拆咗佢先，唔好我而家幫你鋪個地板先。你係咪用木鋪啊？用翻我嗰種木，即係你嗰啲松林木啊？係做人啦，開個木瓜。哇！正喎，係啦咁多時候嘛，我要書面。我揾到礦洞，我借啲嘢俾你。好走得。啊，掂下嗰啲俾翻。有肉褲喎，我睇下上去呢度咩嚟嘅先。點唔介紹下個衰法俾啲觀眾知嘅？其實衰法我好似第一條片已經介紹咗。啊！你又發咗第一條片喺度？發咗啦。我冇咩訂閱你喎。我有訂閱你，有冇睇到啊？好似係啊。都冇出。出咗啊！Take you some food。嚇！哇！Sky 屋企都好型喎，咁多食物嘅。你話邊個啊？佢呢度有間屋。白天啊！白天啊！我話我係 Sky，我攞咗啲食物。咁唔緊要啦，我都攞食物啦。咁屈落你度啊？唔係你攞個牌同佢講啊。唔使嘅，你阿 Sky 講你攤咗食物，咁我會攤埋佢。所以我都攤話 Sky 你做乜攤過咁多食物啊？你做咩嚟啊？我打嗰張牌實在係唔落名添啊！直接同佢講 With Sky。哇！超多雞蛋呢個人雞迷嚟嗰樣。打白天咯。雞迷。佢平時叫雞喂，有個石鏟咁樣唔爭再俾我用啦。周街手刮人哋屋企。我好似收尾個鐵鏟啊，用下爆咗咩料？因為佢剩翻一下啫，所以我又唔知點用啊，所以俾咗好用。喂，我唔係我點解機我得咁快㗎？發生咩事啊？唔知我都係。你係咪搞困難啊？你揀，簡單嘅。咁你教翻個飽食度冇咁快，冇咁快先得㗎。點樣教咧？你覺得？唔知喎。我見係咁設定嘅喎，唔係我設定嘅喎。我想機我就唔會咁快，我自己機就點會。哇！你可唔可以講慢啲？哇！入翻嚟 Sky 屋企先，起高啲先有工程。喂，我撳唔到個用腦啊，好悲哀啊！哎呀，打到石頭先啊！喂，冇嘢跌㗎！哎呀，你個箱可唔可以唔好咁窒啊？幾多嘢㗎嘛？裝防力啊！你開箱永遠都唔叻嘅，放心。好鬼窒啊！唉，掉咗 set 回落去燒飽。你點解 set？一插片啊！我咪同你講咗，你裝波啊嘛。你係咪要咩啊？麵包啊？係啊。我係21粒啊，俾你。好，講。係一粒咩啊21粒麵包。21粒麵包，唔係21嚿啊？用粒嚟形容好似親切啲啊嘛。就好似係咁喎。你一粒屎都唔會有一嚿屎啊！夠親切啲，你要唔要俾2粒你？都要3粒喎，應該。唔得，我要同 Sky 媽鋪。有飛啊！啲人都話佢似女仔啊，咁啊做到咯。邊個講？我啲觀眾啊，話你似女仔啊？話阿 Sky 似女仔啊。哇 ，Sky！佢成日問我啊，邊個同你一齊拍片嘅女仔？嚇，我冇同女仔拍過片。即係嗰個叫 Sky 嗰個咧，佢男仔。係咯。跟住我都咁講，佢男仔嚟。跟住下一男仔就聽上嚟好似女仔嘅。Sky 做啦，識做啦 Sky。係啊，你一直都做個女仔，而家做到啦。愛掘礦。挖鼻屎唔係係嘛？邊個話鼻屎？你咯。
掘礦啊，話避先啊嘛。潮咩潮嘅？我未唔爛喎呢個 get，呢個 get to B 嚟喎呢有鐵喎，點睇？個。唔緊要啊，身上係24嚿。我揾到晒。威啊威啊！你最勁啊！合多個石頭先，啊咪要燒啲鐵先。我冇石係哦我有我俾啲我。 64嚿有013嚿。等我而家拓展我嘅事業就起間屋先。我 scan 我唔要呢啲暗碼式嘅木啊，好核突。啲木唔算木啊，你選橙色嗰啲核突。橙色佢最中意咯，唉。我比較唔係嘛？或者白色佢哋都唔錯，白樺木都唔錯。喂，邊個掉有雞肉啊？最靚都係做咩咧？有雞肉，我唔幫你燒。唔使雞肉，我送你。啊，咁攞嚟。生食，黑唔到添，滿晒。唉，整鐵稿先。冇木添。黑色嗰隻木係好似咩啊？咩啊？咩先？係啊，嗰隻松木啊。咁多錢咩？冇賺咋你。係咯。點解平時你哋唔係咁嘅？你今日咁。你冇開房得嘅？咩房得啊？房啲插件。屌，我先裝啲咁嘢，越裝越叻。我玩成 game 都裝，我每一次玩 game 都裝。呢啲咪腦殘咯，腦殘冇問。極腦殘。哎呀，幫我啊，幫我鋪翻啲床。鋪翻啲床。你要俾張床嚟啊！哇！卡住！喂，我張床咧，你掟咗嚟用硬，喂，我要2粒羊毛，有冇啊？就俾你啦。粒藥我要多粒，張床喺你後邊啊，後邊啊。唔係我要多粒羊毛，俾多粒毛，有冇羊毛啊？冇，搞錯啊！你咁鬼窮啊你哋！我啱先入嚟咋我。阿偉星有冇啊？咩啊？約咗3日。一粒羊毛，一粒羊毛係咁啦。不過我而家冇1粒，我只有3粒。唉，鬼蛋啦，攞粒嚟啦！係攞1粒，另外3粒。嗱臨 online 啦，快啲啦！哎呀，哇你黃喺白雪雪嘅喎，你做咗啲咩嚟？點拍嘅咧？咦啊！我2嚿都黑色嘅你啊！唉，呢啲咪幾好運咯。關事咩？我周街搶嘅啫喎，我入人哋屋企收刮嘅啫喎，唔係自己合出嚟嘅喎，對唔住。係都係。我羊都未見到半隻喎，呢度揦住啲鐵啦，點解仲想偷木添？比較識添嘅。我得4嚿，我得4嚿鐵喺身。嗱，你聽我入邊燒緊嗰啲多過你啦，係咪先？燒緊。你肯？但係我有21粒鐵礦。我加埋我身上95粒喎，做咩啫你？15粒加6粒。咪21粒，做咩啫？我等啲鐵燒完先，我係起定個初稿先。你都21粒，我有25粒。我一間整到鐵裝嘅，唔係我用嗰啲啊。你起嘅。我鐵稿，你嗰間屋咩？呢度得。嗰間你間屋嚟啊？我而家準備都得。喂，先嗰間你間屋，邊個偷咗嚿雞肉啊？你咯。不問自取冇份啊！我追得啲人幫我自取啊。係咯。但係成日都咁做喎，你算啲。咁因為係我做就得，人哋做我就唔中意。有啲咩可以卡咧？冇嘢卡。係啊，冇嘢卡。勁窮。呢個就咪擺喺晒我身嘅裏邊。係咯，我想攞啲石頭咁啫，附近紅巴飯啲。石頭都係我身度有，好似冇。跟住白色嗰啲長沙岩，係咩啊？白岩啊，定乜鬼嘢？咩？我有。岩啊，高原岩嗰啲。高遠啊？咩叫高遠啊？
冇啊，你冇啊，一定冇啊！高遠做要你連高遠都冇你，啊，高遠都冇嗰啲咪人㗎。你咪冇咯。你隻女有冇？係咯，女仔咪冇咯。做咩啫？阿 Sky 咪冇咯。係啊，你食啊？食咩先？講清楚先。嗱，如果你叫我食嘅話，我食 buffet 㗎啦，一陣間。請埋我不如。冇逼我啊！你叫我食嘅喎，你梗係你俾錢㗎，做咩啊？你而家賴醬，好賴明顯啦，醬多啊！而家真係啊！但係嬲嬲豬咯，喺度掘啲白話木花幾大鑊，唔記得整斧頭添，唔緊要，即刻整。哎，敷晒添成個身，迅速走開。啱個擺，哦恨我在我身上攞咗個恨象樹木香料，我要個斧。冚住做乜事？係咯，我周街亂咁拆咗冚借轉個衰佢。我要個石斧，一個夠啦。喂，邊個打？咩邊個朵啊？搭朵邊個朵？邊個搭朵啊？打我，絕對唔係我打你，打啊！我用手打你都冇咁痛啦。知啊，今日知啊，衝啊！咩事啊？係衝啊衝啊衝啊！他哋加潮啊，沙潮啊！你講台語係咁樣嚟鬧佢，靠背啦，靠背即係咩意思？即係分腰。咖啡。喂，我身上有好多好枯晒喎身個，帶去掉個工作台先，俾啲我啦。擺喺工作台喺地下。你而家全部都唔得。唔係咯，頭先我掘出嚟佢冇 achievement 啫嘛。係。哦。點解你咁多嘢？係啊，就係。幫我託管住先。你幫我託管住呢兩粒木頭先。有兩粒木頭咩 ？Sky，你嚟啦！嗱呢兩粒石頭幫我託管住。係嘛？有啦，遲啲先俾翻你。得閒先啦。我多啲白黃木花旗先。好靚喎！我幾中意馬級咧。哇！幾中意馬級呢啲。喂，點解我掘完冇木頭出嚟？我衰得成咁。佢嗰啲呢啲咁嘅花天酒地嘅地方。我揾到羊啊！帶佢翻屋企啦，唉！哇！其實我個車一直開緊。乜咩？公營。咩車啊？仲有咩材料立翻屋企？哇！咁快敷晒咩？個石頭嚟嘅，我一掘唔到啦，你媽！咦？係做乜又離開遊戲啊？彈 game 咯，部機廢咯。又打，都直情唔講嘢喎，而家。應該係屋企人滋擾，或者係手殘，或者係腦殘，或者係屋企完全爆靚線。哇！有 creeper 喂，好咯喎！啊又係燒緊鐵啊？唔係啊 ，Sky 嘅。打唔到係兔仔啊！喂，兔仔，算啦，留你一命啦。應該見到隻羊喎。工作台翻去先合喂，你係追翻嚟啦？有人話入你個 share 喎。邊個入啊？邊個 Vincent。邊個 Vincent 啫？ Game PHK 啊！啊，傻雞嚟啊！咁你要唔要入嘅？要啊，得。如果唔得嘅，你再踢啊。算啦，哎呀，要咗入。得到啊，再踢。有嚿鐵喎，喺度燒嘢。冇咩？
咁你都要俾阿 B 佢。阿 B 哥，好起屋先。喂，做咩事？哇！驚我。我想好啦，我想1點嘅呢我冇聲音化咗啦。個。呢個需要係1點幾啊1點幾啊？鬼知啊！聲音化咗。喂，呢個需要1點4啊，靚仔。哇係1點8.4嗰套咗。1.4。哎呀！2年啊，多啲。你等下先啦。邊嗌我頭先？喂，好鬼窒啊！你先入衛星嘅水房啊！我嗌你咯。係啊，做咩？看單紅叻啊！咩啊？想講嘢講。 1點4入唔到啊！喂，呢個先。點解？講用咩啊？話乜嘅呢？咩啊？咩啫？好鬼窒啊！乜生存啊？媽的生存。喂，我離開唔到阿 Sky 佢連啦咯。嚇？ Sky 屋企困住咗我啊！比賽我終於出咗嚟啦。喂，衛星啊！雙打一定我個講啊！你成日食煎炸嗰啲，日本商人仲衰，而家慘過大命啊！哎呀！我呢個 Jimmy 我用緊 Jimmy 嗰個，唔好意思。卡咗個箱咯，點算？點算咧？卡咗個箱咯。等一陣啦，耐性。叻石。好似我見到你。哎錯，用 Jimmy 嗰隻我用緊。再俾啲耐性，好似你溝女咁，俾啲耐性。雖然我唔知你。中間有瘋狂抽水。知唔知啊？哇！2年爆機炮。哇！我見到你跟住單。哇！斯丹轉身。跟住斯丹射劍。丹麥藍冠屋奇射波。斯丹轉身係真係緊嘅。但你單個男嘅，得你3個牌啊！講咩啊？我冇咁樣答你啊！你講順啲啊，唔該。係咯，你覺得喂我先開個聲。唉，算下踢啦，得。咩事啊？咩事？丹麥林。咩？男完之後冇嘢啫。可唔可以正常少少啊？哈哈哈哈！好啊！阿溫神哥，點啊啲 creeper 好煩啊，死鬼埋啦，好煩啊！仲要重新唔到添。喂，我見到重新咗。仲衰甩咗喺度添。喺度。喂，咩事啊？好窒啊！你個雙皮。我翻緊啲嘢佢咧，我一路咩一路嚟咁樣。咦呀，冇單嘢啦！唔該。咪單嘢啦，喂黑晒啊！啲畫面做乜？呢啲我都嗌啦。冇 OP 嗰度。衛星唔該 CP 啊。OP。呢個需要開個 OP，不 TP 我去呢度啊。冇啊，你跟鬼住啊！我喺度。你話跟我行㗎咋，對唔住。哇！呢個相信今日畫面睇唔到啊，咩事啊？出去先。香港呢個畫面係咁喐嚟喐去，一定翻上天空。係啊，我而家喺陸地咯。我等我陣。好窒啊！好咁嚟。咩時候？成日坐唔坐？我開緊個車。喂，阿偉星你部電腦可唔可以刪翻啲嘢咧？因為真係有啲窒。哦，我等，我等一陣，好快。哇！真係少少窒。29分喎，唔緊要啦。我哋今集就咁上下先啦。因為衛星嘅 server 都虧虧地啊。咁咧
我哋就下一條片再睇下衛星嘅衰法點樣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下一條片再見啦。唔一樣啦，如果中意我條片嘅，咁歡迎喺下面撳個 like 同埋訂閱我 channel 啦。咁咧遲啲衛星啊，佢俾我個 outro 我會用噶啦，不過應該就遲啲先，因為如果再執啲係啦。咁我咧有啲咩就喺下邊留 comment 啦，同埋有啲咩想我做嘅都喺下邊留 comment 啦。咁我哋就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